把布布。上面嘅朋友，哇！你哋好應掟啲毛，喂，我中意呢條毛巾喎，我翻去沖。佢好似啲布質唔係好索水嘅喎，唔該同我 collect 咗。係呢個西安嘅朋友，四川嘅朋友，多謝你哋，心啊，好多謝你哋。我都唔知講咩，我就係覺得好多謝你哋，好感動。其實冇喺大馬開過唱咁耐，你哋都咁熱情，同埋嗰日一開埋，砰一聲又2場賣晒。其實我都幾意外，都諗住可能要賣下啦，慢慢賣啦。點知砰一聲仲要唔夠賣，所以真係好值得為咗呢演唱會做好多嘅 preparation， 閉關喺香港，同埋將咁大嘅 production 搬過嚟，希望你哋可以感受到我哋整個團隊嗰個誠意啊！每一 part 都係充滿住誠意、認真同埋等本啊！好，跟住落嚟我要多謝今晚嘅主辦機構環亞娛樂、東亞娛樂，多謝我嘅老闆林建岳博士，出版人 Lisa， 仲有今晚嘅演唱會嘅監製番狗同埋 Queenie， 多謝你哋。協辦嘅機構我哋有種傳媒、唱片公司，我多謝環亞唱片公司，多謝環亞所有同事 ，thank you Lisa。咁好仲有一個榮譽呈現 HSBC Malaysia， 哇！呢個講漏咗就係啦。好，跟住好，我哋去歌啦，不如。